係，大家好，我係黃師傅。今日咧就介紹大家嘅魚腐勝瓜湯。呢個魚腐咧其實咧就好方便嘅，裏邊有個湯包，我哋攞出嚟咧稀釋咗佢，加500克嘅水，咁都夠味㗎啦。我哋首先咧就刨咗個勝瓜先。嗱，呢個勝瓜咧就嗰啲硬嗰啲皮咧就唔係幾好食嘅，咁我哋要刨淨少少，刨到個表皮咧唔見啲聲，咁佢食起上嚟咧就會滑淨啲、爽口啲。我哋切咗條勝瓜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咁切勝瓜咧，我個人中意咧就切三角形，咁樣切，將條勝瓜咧轉嚟轉去咁切，咁食起上嚟咧個口感咧就會好啲嘅。咁嘅形狀唔好太大，亦唔好太細，太碎咧一滾咧佢就會好細粒噶啦。好，我哋做埋湯嗰部分，呢包湯入邊已經有一個魚湯嘅喺度噶啦。咁我哋只需要將佢稀釋咗，大約係500克嘅水。呢個魚湯嚟噶，將佢稀釋咗之後咧，攪佢，成個份量咧，我哋係配好晒嘅。咁稀釋咗個湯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佢倒落個煲嗰度。首先咧就開個大火，然之後佢滾起咧就轉翻個中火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將啲材料咧買翻落去呢個湯度。首先咧就要擺啲魚腐先。呢度有2種魚腐，呢一種咧軟滑啲嘅，呢一種咧就爽滑啲嘅。我哋咧將啲魚腐咧就擺咗落嗰個湯嗰度，2種都落晒，有唔同嘅口感，一次過咧食到2種口味，落埋勝瓜，咁咧我哋咧就落埋竹笙，紫菜咧唔使落咁多㗎，因為落多咧啲湯唔靚黑，太過多咧啲紫菜咧啲湯黑掹掹又唔靚。木耳咧就落晒落去，咁呢個材料咧就唔需要而家即刻擺晒落去，我哋係冚翻個蓋先，冚翻個蓋咧煮7分鐘。如果中意食腍滑啲，就煮耐少少，最後先係加埋呢啲香料。